以前咧就係呢個叫做 Ya Thai Ice Cream， 而家就叫做 The Big Catch Fish and Chips。OK 喎，附近都有好多嘅 apartment， 咁可能有機會有生意。不過咧 Fish and Chips 呢家嘢咧，真係唔係平嘅。嗱，啱啱攞咗個 menu， 係中國人開嘅，有3個 location。我至中意食嘅 halibut and chips 2嚿25蚊 ，hot dog 咧就平啲嘅，係嘛？大家見到啦，咁所以我諗住咧可以星期5嚟試下，因為咧我以前細個嘅時候我都係喺 fish and chip 入邊做嘅。尋日嚟睇，今日嚟買，睇睇好唔好食先啲嘢。而家咧就企咗喺門口等，咁咧呢一個咧就 exhaust fan 啊，咁啊其實咧佢噴啲味出嚟咧都幾強勁嘅，啲油煙味啊，咁所以咧就冇喺入邊度等啦，咁啊其實成條街都聞到嘅，但冇辦法，即係佢嗰個系統就係咁樣啦，咁啊所以我諗住咧就唔好喺入邊等，咁就喺出邊等，咁但係其實入邊咧係爆晒棚嘅，咁啊佢有冇咩特價咧？其實冇乜特價㗎，咁啊所以大家買嘅時候咧，你可以諗住買 combo。或者自己單獨買計條數。6點半出門口，6點8個字咧就 order。而家幾點啊？7點半先翻嚟，等咗50分鐘，仲翻唔翻轉頭？你諗下。咁啊呢個就係 halibut，OK？ 呢個嘅2嚿6安士嘅，咁啊要咗2份。咁之後咧呢個就係 calamari 炸魷魚，呢個就係蝦。咁啊呢4樣嘢咧加埋咧。連埋稅係90蚊，咁如果我買嗰個 combo 咧，個 combo 就係3嚿魚，有10個蝦，有 calamari， 有 onion ring 同埋4罐汽水，就多10蚊，就咁啦。咁但係我就冇叫到，我最主要想試下佢嘅 halibut 啫。通常咧啲 sauce 咧都係呢2隻啦，咁就係有呢個 tartar sauce 啦，同埋有呢一個嘅sweet chili sauce。咁啊，至於我哋今日 order 咧，咁就係頭先講咗啦，就係呢個 calamari， 即係炸魷魚啊，好似我哋中國人嗰個嘅椒鹽鮮魷，同埋蝦啊，同埋 size 你見到啦個蝦。咁今日好多人嘅蝦都唔細㗎，咁個蝦咧大約咧都係16蚊8隻。咁然後咧至於呢個魷魚方面咧，大約都係12、13嚿左右啦。咁頭先我所講嗰90蚊嗰個咧，即係未打碎嘅90蚊嗰個咧，佢係有3嚿魚，係我講 halibut 啊，3嚿魚，然後就係有 large fries 啦 ，coleslaw 10隻蝦，同埋16個 calamari， 再加埋 onion ring， 仲有4罐汽水，咁你90蚊，加埋稅大約100蚊左右。但係我冇揀一個嘅，因為我慳啊嘛。咁所以我就係買咗2份。頭先我唔記得講啊，嗰啲 halibut 咧係正常 size 係4安士嘅。咁啊，我想慳啊嘛，咁所以咧我就係單叫，咁啊總共90蚊包埋稅，咁啊慳咗10蚊左右啦。咁就係2份2個嘅 halibut 加埋 French fries， 而 halibut 咧係3安士嘅。咁啊至於個蝦就係8隻蝦啦。咁啊呢一個嘅炸魷魚大約係12隻左右啦。咁大家可以諗下嗰10蚊係去到邊度啦？咁係咪抵咧？嗱，記住我4嚿 halibut 喎，佢得3個 halibut， 咁嗰個價錢就係有分別喺度啦。咁所以大家買嘅時候咧，可以自己計數。因為喺我前邊排隊嗰個女人，佢就話：如果佢知道個 menu 有2邊噶嘛，佢話佢知道有咁計法嘅話咧，佢就未必會買個 combo 嘅。咁啊，佢可能會單丁，甚至乎係散叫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同朋友去嗰度食嘅，你一見到幅相或者個 video 啦，你又可以坐喺嗰度嘅。但係就好焗啊，冇辦法。即係嗰啲通風系統啊，或者抽油煙嘅系統咧，其實麻麻地，都唔可以怪佢嘅，都唔關佢事。咁但係我就話樓上嘅住客就可能有問題啦。咁啊試一試，好嘅，試一試先。咁啊試一試嚿魷魚啦。個魷魚咁啊，我係點呢一個嘅sweet and sour 嘅。actually 唔係，係嗰個sweet and chili。我覺得好食，真心講句係好食。即係雖然等咗50分鐘，我係未試過即係小菜哥去食嘢
要等50分鐘係冇可能嘅，我都從來未試過，呢個第一次。咁啊，所以喺我前邊嗰個西人，佢就話希望係值得等，希望值得等。咁我食完先同大家講。咁啊蝦咧 OK 嘅，個蝦都好大嚿嘅，睇下。同我哋出去食嗰啲炸蝦碌啊，或者係 fried shrimp 咧係一樣，但係形狀唔同啦。如果你係中國人整咧，佢一定會開邊嘅。嗱，你見到呢個其實佢係冇開，佢就咁擺個 dip sauce，即係嗰個 batter 啊。咁嗰啲醬咧，佢炸得好好食㗎。好啲蝦咧係好爽啊！啲蝦好爽，咁同埋呢個醬好好食。好啦，到主角咁 French fry 方面咧，佢係用呢啲比較大條啲嘅，我唔知佢自己切啦，定係自己整，我都覺得呢個係佢有3間鋪頭，咁我覺得可能都係 family own 嘅，咁啊我諗佢自己切啩，不過不失。好啦，哈利伯3安士啊，3安士嗱，我自己食嘅，咁啊俾大家睇一睇，3安士啊，3安士，因為通常正常嚟講係4安士嘅，咁因為佢係25蚊。25蚊就兩件加埋 fries， 如果淨係一件嘅話咧，好似係17蚊就加 fries， 咁我諗佢梗係用翻個 size 細啲啦，因為一件咧係4安士嘅，咁呢個 halibut 呢個咧係3安士，油唔油啊？我覺得炸魚呢啲嘢都係油嘅，好啊，咁啊試一試好唔好食啦 ？OK， 試一試啦。咁啊 halibut 咧，梗係要點 tartar sauce 啦。嗱，可以俾大家睇睇啊，咁樣啦，咁啊，佢個醬我覺得唔錯嘅個醬啊，即係起碼我哋知道唔係揸流灘啊，因為我今次即係去買呢一個差唔多成90蚊啊，你諗下90蚊，你知套餐其實可以買好啲嘢食啦嘛，咁我特登為咗呢個而去嘅 ，OK， 我特登就為咗呢個魚去嘅，今晚喺我屋企附近，好啊，試一試好唔好食先。個人覺得一般，真心講句，即係如果我係為咗 halibut 而去嘅話咧，咁等呢50分鐘我就唔抵啦。反而我覺得個椒鹽先有，或者炸蝦可能仲好食添。我唔知係咪等得太耐啦。不過我就想反映一下真實嘅情況，同埋我知道係貴嘅，即係 halibut 係永遠都係唔係一個平嘅魚嚟嘅。咁但係佢呢度做得好唔好食咧？你問我真心講一句，我知有好多嘅 fish and chips 咧，都係一啲比較老牌一啲嘅，甚至乎喺多倫多喺 downtown 啊，甚至乎喺Mount Pleasant 咧，附近有一間又係好多年都開咗。咁啊喺 Markham 或者 Scarborough 咧，亦都有一啲係 franchise， 不過係我唔知係咪連鎖式啊，佢開咗10幾間嘅，我記得，但係我仲未有機會去食過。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以呢一間為例咧，我覺得係 OK， 係咪一定可以再翻去？我個人未必。即係唔好話等嗰50分鐘啦，就算你係以價錢嚟講咧，我係應該唔會再翻第二次嘅，係我個人意見。雖然我好中意食 fish and chips， 但係我始終覺得要俾90蚊，即係咁樣，咁我不如食個套餐。當然啦，有啲人話喂，你唔可以用魚同埋啲即係套餐去比嘅喎。咁但係我係實事講嗰句啦，我多數咧買嘢食咧係以性價比嘅。咁今次點解會破費？喺我屋企人眼中係破費咗，係因為我想試下個 halibut。咁所以咧，我覺得 OK， 冇經驗到，反而嗰個魷魚啊，甚至乎個蝦仲好食啲。不過無論點都好，咁呢個就係今期要同大家分享嘅 fish and chips，同埋呢個地方同埋呢個嘅炸魚究竟好唔好食咧？咁啊分享到呢個為止啦。希望下次有機會再錄個第二啲，因為實在太多嘢食啦。咁啊，同埋開咗好多鋪頭啊，我都希望好似其他嘅 KOL 一樣，可以努力啲做。咁就算唔係俾大家睇，都俾我自己留個紀念啦。下次見，拜拜。大家有冇諗過咧？點解 halibut 係咁貴嘅？因為喺 fish and chips 入邊咧有3種魚噶嘛。通常嚟講 halibut 啦、haddock 同埋有 cod。咁啊，我最中意食 halibut。咁啊，但係好貴，又唔捨得食。咁啊，我諗緊點解咧？咁後尾我揾咗少少原因、少少資料，先至明白。
明白還明白，但係始終我覺得係貴嘅。咁其實有4點嘅。咁第一，其實係物以罕為貴啦，即係供應量係比較少啲嘅。因為野生嘅 halibut 大比目魚咧，最主要咧都係喺一個冰冷嘅深海入邊就係住啦，生長就比較慢。咁為咗防止絕種咧，其實各國政府啊，譬如加拿大啊、Alaska 啦，對比目魚或者對大比目魚嘅 halibut 咧，呢個嘅捕獲配額咧 quota 咧係管得非常之嚴格。咁相反啦，黑線雪 haddock 或者係鱈魚 cod 比較咧繁殖得好快，全球產量都好大，供應穩定，變咗更加平啲啦。第二啦，捕獲方面咧難度高同埋成本高。大比目魚咧係世界上最大嘅平魚比目魚啊，一條咧可以重達幾百磅嘅。啲漁民咧通常係用 long lining 一條一條咁釣上嚟，絕對唔可以一個大網咁樣攞晒嘅，係冇可能嘅。既然係一條一條，即係話一定要傷咗好多嘅人力、物力、時間，仲有乜嘢？燃油，因為你坐船出海你坐船或者揸隻船出海，咁燃油邊度嚟啲錢？所以到最後咧，成本咪變咗喺消費者身上面咯。第三就係肉質就比較厚實啲嘅，所以大家如果想試下嘅話咧，下次你可以叫一個 halibut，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 haddock，睇一睇啲肉質係唔係我哋咁講啦。炸咗之後咧係唔容易散開嘅。大比目魚咧就被譽為海中嘅肉眼牛扒。喺肉質方面咧compare to cod haddock 咧係厚肉同埋多汁。特別係有啲 batter， 即係嗰啲炸嗰啲脆漿之後咧，哇入邊咧就係好有咬感，外邊又好脆喎。所以如果大家係想食一啲嘅啖肉嘅話咧，多數都係揾 halibut 為主嘅，甚至乎頭先講咗啦，你可以試下比較一下噶嘛。至於最後方面咧，就係耗損率同埋加工嘅成本啦。因為大比目魚咧，佢嘅體型比較大啲嘅，骨硬皮厚，通常咧係需要一啲經驗豐富嘅師傅咧，係用人手去做切割啦，即係 fillet，加工亦都比較繁複。切出嚟嘅高質素無骨魚柳，即係 premium 比較有限啊，令到嘅成本每一磅咧就變得更加高咗啦。又係一句説話啦，成本高，咁啲錢轉嫁俾邊個咧？咪就係我哋呢一啲嘅消費者咯。希望以上幾點咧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等你以後知道點解 halibut 係咁貴嘅。